有個 tray。咁呢個 tray 咧就係有啲清潔用品啊之類嘅嘢啊咁樣擺喺度嘅。有啲清潔用品啊、廁紙啊、毛巾啊，之前啲一次性嘅毛巾俾翻佢，我唔要嘅，所以仲有啲牙刷、牙膏啊，仲有啲拖鞋啊、垃圾袋。好啦，呢個係一個。好啦，跟住咧入到嚟個廚房啦，咁呢度咧有個煮食爐，一個煮食爐，跟住上邊咧有個抽油煙機。跟住下低咧有3個櫃桶，咁櫃桶裏邊咧嗱，好似啲嘢都齊嘅，碗啊、筷啊，啲嘢咧都齊嘅嚇。跟住咧嗱，煲啊有3個煲嗰啲都齊㗎嚇。咁嗰啲碗咧就啱啱俾你睇過晒㗎啦，有啲普通嘅碟啊、粗啲嘅碟啊，嚇嗰啲一次性嘅筷子我自己嘅，有刀啦，啊嗰啲鑊鏟啦。湯碗都有埋，即係煲湯嗰陣，唔係煲湯，煮麵啊啲都幾大，都好用嘅，好乾淨。咁你到時咧就一次過咧就用啲熱水就煲，即係好似消毒咁樣啊，好似我屋企人教我咁樣，用消毒水消毒，加水嚟佢煲啦，即係煲滾佢啦，煲佢10零分鐘就可以用得噶啦。跟住呢度有個洗衣機。3層嘅洗衣機，跟住有個工作台。呢個係我買嗰啲辣赤未飲嘅，跟住咧即係煲水嘅，即係 wash liquid 啦，清潔用品啦。呢度有個砧板，跟住上邊個櫃桶開咗出嚟咧。有齊啲啲調味品嘅，但係啲調味品我就買咗啲油同埋個酒係我買，其他啲全部都喺度嘅，大支㗎啦，好似冇乜點用過咁樣，幾好喎，係咪？跟住意想不到咧，呢度仲有電飯煲，但係電飯煲我就唔會用佢啦。OK， 望下先，佢一個普通嗰啲水喉啦，跟住咧仲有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咧。嗰啲清潔用水嘅淨水器嚟嘅，好方便啊，係咪？好，跟住呢咁開出嚟咧睇都好乾淨啊，係咪好乾淨啊？雪櫃啦，咁我睇下先啊，嗱，我有啲自己我買咗啲嘢喺度㗎，呢啲嘢啊，呢度雪櫃，跟住呢個咧硬櫃。好啦，咁呢度就睇晒啦。呢個係廚房 area 嚟嘅。好啦，跟住呢度咧就去到我間房啦。嗱，呢度入到嚟，呢度一張床啦，其實係一個雙人床嚟嘅。嗱，跟住投影機啦。嗱，我望過去。有部好大嘅投影機，但係我都好少用，我都唔睇，我自己帶電腦翻嚟睇嘅。嗰啲劇集我就唔中意睇。跟住呢度喺床啦，跟住對面咧有張台啊，食飯啊都係呢張台㗎啦。跟住2張凳，呢度有2張凳。最舒服咧就係跟住咧呢個係衣櫃。衣櫃，咁我都冇擺咩嘢嘅暫時。衣櫃都幾高啊，上邊都可以嘅，係咪？跟住呢個係冇乜作用嘅，佢有啲裝飾啊，可能嚇。跟住呢度有張凳仔，跟住呢度咧。呢張凳都好舒服㗎，係咪啊？落地玻璃窗，係啊，係咪啊？跟住你睇下，咁你可以開出嚟啊，
望下出邊啦，好啊，啲風景啊。而家係下晝5點左右嘅時間，咁呢個窗可以開嘅。嗱，呢個窗可以開嘅，好舒服㗎，你睇下。都幾開揚啊，係咪？係嘛？望下個窗外啊，成啊，好舒服㗎。咁呢個咧就，如果你想要求高少少咧，可以有帶露台嘅，或者你要廳啊，一房啊、2房都有嘅。睇下，呢個就係我住嘅地方。咁廁所咧就好乾淨嘅。嗱，廁所啦，跟住入邊有個浴室。個水都好勁嘅，但係因為佢係用嗰啲電爐啊，所以咧你就沖完一個等多陣先得咯。如果2個人住嘅話，我一個人計冇問題啦。都好乾淨嘅，都 OK 啊，係咪啊？風筒啊，乜都有齊啊。OK。哦，仲有一個咧就最高嗰度咧，佢有個衣架，你可以晾衫嘅，晾衫架，見到未？OK，呢個就係未來我住1個月嘅屋企啦。